總價45萬咧，就可以擁有珠海北我哋國企嘅華華打造嘅生態大盤啊！呢度有山有水，仲有雀仔聲喎。係啦，所以呢度嘅環境係非常之舒適。我哋呢個業主咧有70%咧都係我哋港澳同胞啊，喺呢度咧同聲同氣啊！大家好，我係 Owen。大家好，我係 Iris，今日同 Owen 一齊帶大家過嚟呢邊觀山水。係啊，今日又多咗個靚女，我嘅新拍檔啊嚇，咁啊希望大家多多嘅支持啊嚇。咁之前咧，我哋同大家都有介紹過我哋華華觀山水呢個樓盤啦。因為呢個樓盤咧，佢嘅生態環境係好靚嘅。啱先一路過嚟都係五桂山嘅山脈喎。冇錯啦，而且咧最咁樣係性價比超高啊！冇錯。42萬總價啊，total 45萬，你就可以擁有一套我哋華華嘅大盤啊！啊，仲係3房嘅單位添。啊，所以性價比係超高。咁啊，今日咧，我哋睇樓盤之前咧，就帶大家先睇睇呢個屋苑咧自身擁有嘅一個商業配套啦。因為好多啲觀眾朋友咧，之前可能未睇過，就覺得華華呢個樓盤咧係唔錯，價錢都平，但係咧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有山有水，但係冇商業冇配套，係咪？今日就我哋一齊帶大家睇睇。其實呢一度咧，我哋係有一個12000方嘅商業街，其實已經開咗㗎啦嚇。咁啊，包括咧我身後呢一度咧，都係我哋嘅粵港澳直通巴士喺度嘅喎，唔需要話擔心冇車翻香港㗎。冇錯啦。呢一度咧就即係喺手機 APP 又可以買到飛啦嚇，咁啊就班次就唔算多嘅，一日咧可能得個嚟回2班車咁樣嚇。係啊。但係咧，我哋都可以去翻隔離嘅亞居樂車站。冇錯，15分鐘嘅車程咧，可以去到亞居樂車站。到時候咧，嗰個班次會比較多，大概應該都會有個10幾趟嘅，係啊，因為嗰度咧係我哋好早嘅一個車站啦，咁就可以去翻香港好多個地方啦，尖沙咀、旺角啊，同埋嗰個荃灣嗰啲全部都可以去到嘅。所以話呢度個選擇係好多啦嚇。係啦。咁啊，而家咧我哋事不宜遲，帶大家先睇睇我哋呢個商業街係個點樣嘅情況先。好嘛，跟翻我哋鏡頭。咁啊，首先第一個我哋睇到呢一個啦。嗱，呢個都好重要嘅，日常嘅一個即係嗰啲生活用品啦，係嘛？呢度就可以買到啦。屋苑門口有一個萬家超市啦，就喺樓下行落嚟啫喎。係啊，小區正門口，即係我哋售樓中心對面呢一度就係嘅啦，即係我哋嘅直通巴隔離呢度。跟住隔離咧，頭先有冇睇到啊？哇，可以飲酒㗎隔離。有個酒吧。有個酒吧。好似有2間，但係有間咧就唔知開唔開。我有間係一定開嘅。佢係晚黑好似幾點咧？8點開始營業。係啦，8點鐘。跟住再上喺呢個斜坡嗰度咧，仲有一個裝修嘅一個家私鋪喺度嘅。全屋定製。係啦。係。咁啊，有礦泉水鋪啊，等等嘅一個商業配套都會俾到大家嘅。係啊，因為呢度咧有啲係精裝，有啲係無胚噶嘛。咁啊，有啲業主如果買完樓咧，想買啲家私咧，即係裝啲衣櫃啊嗰啲咧，就可以喺呢度過嚟呢邊了解一下呢個價格咯。係啦，比較方便嘅嚇。咁啊，入邊呢一度咧可以見到咧，就係一個2層嘅建築啦。呢啲就係我哋嘅商業街啦嚇。咁啊，入邊咧其實咧就平時食嘢。即係如果你唔想買餸啊，你想自己即係行出嚟試下我哋中山嘅味道咧，其實呢度都好多選擇㗎喎。係，呢度比較選擇都會比較多㗎。咁啊潮汕粉啦，跟住都粵菜為主啦，呢度都係。係啊係啊。早餐店啦。係。啱我哋香港人。咁呢度仲有間可以即係中意食辣嘅朋友都可以嘗試一下，呢間好似係食辣嘅。哇！呢間好似新開唔係好耐㗎喎。啊，有白切雞啊，避風塘。係啊，香港朋友最中意白切雞。係啊，呢間店啊嚇。跟住咧，佢呢度咧仲有一個我哋港人嘅一個服務站啦。咁啊，對於一啲長者朋友其實好友好嘅。比如喺香港有啲咩嗰啲生果金啊，或者咩方面嘅嘢咧，唔一定係翻到香港，係處理呢度屋苑門口就可以幫你諮詢解決得到㗎啦嚇。咁呢度有個烘焙店啦。買蛋糕啊、麵包嘅。係啦，朝早過嚟食嘅麵包，樓下呢邊都有啦嚇。呢度仲有茶葉鋪。啊，中意飲茶嗰啲嚇。又有間食辣嘅喎，肥仔川菜。川菜啊，川菜我啱啊，你啱啊。我啱。我呢日都食川菜喎。啊，呢啲多數咧就係晚黑開得多，因為中午咧好多時候要翻工啊，同埋冇咁多人流。係啦。係啊，晚黑咧就會開翻呢啲店啦。呢一邊就藥房嚟㗎啦嚇，平時有啲頭暈心痕啊，買啲藥咧嗱，6樓都有㗎啦。呢度有咖啡店啊，哇！呢度仲有揮發鋪啊嗱。有啊，我啱先見到唔止一間啊。係。咁呢度排隊啊？呢度剪頭髮幾錢啊？睇下，大陸呢邊就好平啊！哇，洗頭20零蚊，剪頭髮38蚊。係。哦，睇下香港幾錢啊？價格地應該3幾嚿使要。要啊要啊。係嘛？我冇喺香港剪過頭髮，但係咧，我嗰陣時喺嗰個邊度咧？
觀塘嗰度好似見到上邊咧佢哋排隊啊，得2個師傅係啊，跟住出邊仲坐咗3、4個排隊添。有排等喎。簡單立咗眼，好似3嚿定係4嚿水，我睇到我都走。嗱呢度咧仲有啲快遞啊嘛，哦仲有一個呢一邊咧有一個我哋嘅港人嘅飯堂啊，有個業主飯堂係業主飯堂喺前邊嘅係啊。嗱呢度咧都係啲家私啊、整裝嗰方面啲嘢係啊。呢度都好多茶飲，呢邊都有。好，而家好多人都係中意飲咖啡比較多。係啊。飲茶嗰啲咧，可能係好似上咗年紀嗰啲先至啱嘅。嗱，呢家就係頭先講嘅。都有好多上咗年紀嘅中意飲咖啡啊！依家係咩？係啊。嗱，呢個就係我哋嘅港人社區食堂啦。如果平時咧你如果想偷個懶咧，唔想自己煮餸啊，天氣熱咧，嚟呢度嚇飲下湯啊，食個飯。可以嚟呢度試下。29蚊啫，29蚊一個套餐，係啊，29蚊真係抵啊！跟住然後呢一度咧上去2樓咧就係我哋嘅管理處啦嚇，管理處喺上邊2樓係物業管理處。呢度如果就是裝修啊，或者平時有啲咩嘢要整啊，有啲咩嘢問題嘅話咧，揾管理處咧就喺呢個上邊2樓就係㗎啦啊。其實咧呢個商業街咧就唔算話好大，就12000方。但係咧平時你話想食嘢啊、買嘢啊、超市啊同埋藥房嗰啲全部都有㗎啦。基本上可以滿足到生活所需。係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買呢個樓盤嘅目的係咩咧？就為咗嚟呢邊感受下呢一個新鮮嘅空氣咧、自然嘅環境啊嘛，係咪？咁我哋揀咗三鄉呢個位置就係攤呢個。環境好舒服嚇，就係有錢你都買唔到嘅，啊咁所以咧，大自然喎，係啊，所以話咯，呢個真係大家如果係有興趣咧，就可以睇睇，因為我覺得平時生活嗰方面嘅嘢咧已經係夠㗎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想行啲大商場嘅，咁我哋 call 架車都係10零蚊啫嘛，係咪先？10零分鐘可以去到啦。可以去到我哋三鄉嘅浸中心啦，有呢個信昌百貨啦，跟住就有我哋嘅三鄉大順啦嚇，都係好近嘅啫，都方便嘅係。咁啊 OK 啦，而家咧我哋就睇完而家周邊嘅一個商業環境啦。咁啊，我哋再帶大家睇睇我哋一個靚仔嘅戶型啦，同大家做一個介紹，睇睇有冇啱自己心水嘅一個白月光啦，係嘛？係咯，我哋一上去。好，轉頭見。OK，咁我哋頭先就睇完我哋嘅商業街啦嚇，咁啊而家帶大家揭開下我哋嘅靚仔嘅戶型啦嚇。係啦。咁啊而家我哋主要賣緊咧就係1座啦，同埋14座嘅。咁啊13棟咧仲有部分嘅一個尾貨嚇。咁啊戶型都係一樣嘅嚇，都係細單位85方，大單位108方嘅嚇。咁當然仲有啲尾貨咧就面積唔同，我哋今次主要係講翻呢兩隻嚇。咁啊而家我哋嚟到呢個12座嚇，咁啊我哋嘉敏啊靚女咧同大家做一個介紹先。Hello， 大家好，今日咧我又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呢邊咧12座3樓嘅一個樣板間。咁咧我哋呢度咧就係2梯4戶嘅。咁我哋出電梯之後咧，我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細啲啲嘅戶型85方，右手邊咧就係大少少嘅2個108嘅，係啦，南北對壘呢兩個都係。冇錯。咁我哋依家帶大家入去睇睇我哋85方呢個戶型先。咁我哋依家咧入到嚟呢邊咧，其實大家肉眼可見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交標標準啦。咁我哋到依家見到係點，到時候交樓就係點噶啦。咁咧呢個係我哋嘅實木門啦，仲有一個智能嘅指紋鎖。咁我哋見到咧，我哋嘅左手邊咧呢個玄關啊，呢個玄關一粒位咧，其實我哋可以做翻一個鞋櫃。佢就唔算話非常之大，但係我覺得可能一家3口4口嘅鞋咧，應該係夠放㗎。咁我哋依家入嚟呢邊咧，屋入邊咧，咁我哋可以見到呢個空間85方嘅一個廳都係板板正正咁樣啦。好方正哦，呢個戶型。係啊，好乾淨啊。其實大家唔好以為呢個戶型細啊，呢個85方其實佢做到好標準㗎。係，而且嗰個採光都好好，因為咧依家我哋呢邊頭先關個燈睇睇先。關晒燈啦嗱，仲有個燈喺邊度？喺呢度。關晒個燈啦，老實講。因為咧，我哋今日中山呢邊嘅天氣咧係陰天，唔算係好大陽、好曬嘅。而家都出邊都係多雲啦，見唔到太陽。但係而家咧，我哋係3樓喎。係啊，3樓。現場關晒所有個燈，你睇下好光猛嘅。所以佢呢度戶型咧做得方正，同埋個採光面係足夠嘅。係啦。我哋再出嚟露台望望呢度先。望望露台先啦。哇！所以話真係有錢就買唔到呢啲景啦。係啊，你睇下出去咧呢邊咧係冇遮冇擋冇高樓遮擋嘅。
咁咧呢邊仲可以見到山，低樓層見到山，見到天空。係啊，呢一度咧，我哋係12座呢邊咧，睇起身前邊係山景啦，同埋別墅景。咁其實我哋而家賣緊係1座同埋14棟、13棟。睇過咧，其實咧都係花園景。其實花園景都靚嘅。都靚，喺一個景觀，其實我哋都可以睇到我哋部分嘅綠化嘅。係都靚嘅。咁啊 OK， 我哋再嚟睇睇廚房啦嚇，廚房呢邊。我哋呢邊咧，其實咧呢個位置都可以放翻一張4到5人坐嘅飯台啦。咁我哋留翻些少嘅流動空間俾人走動一下。咁我哋睇翻我哋嘅廚房呢個位置。廚房咧，其實85方咧呢個門洞做得算係大㗎啦。咁到時候交付時候咧，都係用翻呢個實木嘅拉趟門。佢呢個設計都好，因為佢而家咧全部都係用翻上邊嘅一個吊櫃啦。咁啊下邊搞衞生嗰陣時咧，就唔係話藏污納垢咁難搞。係咯。我第一次裝修嗰陣時咧係幾年前啊，差唔多10年啦。要諗下先係咪？地下嗰啲真係差唔多啊。係啊。16年啱啱好10年。好難搞㗎嗰啲，個拖把一拖好邋遢嘅，所以而家咧全部改咗喺上邊，係方便好多啦。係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廚房嘅內部啦，咁我哋都係配翻一個星盤俾大家嘅。咁呢個美的嘅廚房3件套啦，單星盤啦，咁我覺得呢個空間其實係可以嘅。如果係2個人喺度活動嘅話咧，可能會有少少咁多逼傑。老實講，但係如果你話先生啊過嚟我哋雪櫃嘅位置，可能攞支酒咧，咁就 OK 嘅。包括呢個粒位咧係放冰箱㗎啦。咁但係咧，你話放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就冇可能㗎啦，因為位置空間有限。咁但係咧，我哋可以做個單開門嘅。咁依家啲雪櫃咧，單開門咧都係內邊嘅裡面嘅一個容量都係非常之大嘅。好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嘅生活陽台啊。生活陽台咧，咁呢邊咧，我哋其實可以放翻個洗衣機。洗衣機咁樣咧，我哋啲衫咧直接掛喺呢一度咧，可能就唔會影響到外邊我哋呢個陽台嘅美觀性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出翻去先。係啊，其實而家好多市面上啲細單位咧，都係冇咗個生活陽台。係。所以我話呢隻85方，雖然面積唔大，但係咧佢做得即係真係需要5臟俱全。係啊，你都諗唔到做一個生活爐頭俾你。我哋再睇睇房間嚇。係咯。呢個單位設計咧，佢就3房嘅。我哋首先睇第一間。呢一間咧，其實咧都可以做一個長者房，因為佢咧係可以放多張米半床，同埋咧有3邊落床嘅位置。最緊要咧，佢呢度係南向啊，望出去都係花園景啦，同埋我哋山景啊或者別墅景咁樣嘅嚇。廳嗰個陽台景觀一樣。係啦，呢一個飄台咧80公分，全部都係正宋面嚟嘅。你睇下呢個面夠開間係嘛？係咯。其實房間啊，呢度都唔使開燈，呢啲係冇主燈㗎啦。採光完全足夠。真係山樓個感覺，現場睇得好靚仔嘅嚇。咪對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因為呢個咧得一個廁所啊。咁但係我哋見到呢個洗手間咧，乾濕分區啦，嗱沖涼房個位置都夠晒闊，而且咧係有明窗喺度嘅。同埋呢一度咧，佢都係佢交俾呢個洗手台真係夠晒長啦。但係咧個交流個牌子就唔夠掂嚇，唔係一線品牌呢啲嚇，普通嘅。同埋咧佢呢個鏡櫃咧做咗一半啊。跟住仲有一個問題咧，其實喺現場咧，我哋係聞到有啲臭味反臭。小販就低樓層。所以咧揀樓嗰陣時咧，大家一定要留意。雖然樣板房好多係做喺3樓，有時候你聞唔到味，但係咧如果係嗰啲清水樓或者係膠錶咧，你多數會聞到嘅。係。因為我買樓都買咗好多年咁，所以咧如果有啲選擇，盡量唔好揀啲低層，揀高少少。2、3樓係容易反嗰啲臭味上嚟嘅。大家一定要留意啦。好，OK，我哋繼續睇翻下邊個樓。我哋呢邊咧就可以做翻一個兒童房啦，咁嘅空間其實就唔算話非常之大嘅，咁呢度其實都可以放到1張1.2米嘅床啦，呢度可以放翻張細細地嘅小書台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咧就過到嚟呢邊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嗱，主人房呢一度咧可以放到1張1.8米嘅床嘅，咁呢個景觀都係向南啦，同啱先我哋隔離呢個房間同埋嗰個大廳嘅陽台呢個景觀其實都係一樣嘅，都係非常之採光好好嘅。咁呢度其實你話如果係再做個衣櫃嘅話，夫妻2個人嘅話咧，衣服咧可能會有少少咁多逼夾啦。咁但係如果我哋房間夠用嘅情況下咧，睇下大家可唔可以考慮下打通呢一埲牆，然後封咗呢個門口，咁我哋就將呢一個房咧就改成一個衣帽間。咁樣咧就做一個 U 型嘅櫃，可以放翻啲衣服咁樣，咁我哋嘅主人房咧就變得非常之舒適啦。
係啦，啊嘉敏啊姐姐真係一睇就係識得享受嘅人嚟嘅。跟你學嘢好運。真係即係，其實我哋好多啲觀眾咧，其實有時咧唔一定話係需要3房，因為本身上嚟就兩夫妻，其實已經2房夠用啦。咁你既然你得一個洗手間，你將隔離間細房打通咗個衣帽間，何樂而不為咧嚇？好舒服嘅嚇。咁啊最重要咩咧？就呢個戶型咧，總銀碼冇批價係45萬，帶埋裝修都係51萬到6萬蚊嘅啫。咁啊如果你話係首期上車咧，就5萬蚊上車。5萬蚊上車。月供咧平咗你先5萬蚊。1600蚊買部一個月車嘅首期都唔止5萬蚊。咁咪就係咯，所以呢個咧就係非常之輕鬆嘅上車盤啦嚇，而且咧可以睇到咁好嘅景觀、朝向啊，同埋呢個戶型啊，而家全部都唔使開燈嘅狀態。咁其實我覺得係物超所值嘅嚇。冇錯。咁你建築成本就擺喺度，你塊地都要錢嘅嚇，你起樓都要俾人工啊嘛。咁係咪先？咁啊，即係我哋唔係話攞呢個話講佢係十全十美，咁起碼我哋可以打到80分咁樣啦嚇，真係。所以佢呢個買到係呢個三香嘅銷換盤係真係冇得花價嘅嚇。OK， 我哋再睇睇大少少個好嘛？好。隔離嗰個108方。108方。係啦，南北對流嘅。好啦，啱先就同大家介紹完85方啦，咁而家就帶大家睇翻我哋108方嘅單位。好啦，我哋入嚟呢邊，呢邊係走貨通道嚟嘅。咁我哋依家去到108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同啱先85方一樣嘅，都係咧交標標準，都係實木門。智能指紋鎖，咁我哋咧入門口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咁呢度咧樣品間就做咗一個工作室啦。咁我哋到時候算係一個功能房。咁到時候咧，大家如果係唔做工作室嘅話，可以考慮係睇下做翻其他嘅都冇問題。好啦，咁我哋入到呢度咧，玄關呢度咧，呢邊就做咗一個鞋櫃啦、收納櫃啦。咁我哋如果呢上面唔想做到咁高嘅一個收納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做翻高少少嘅鞋櫃都冇問題嘅。好啦，咁我哋過到嚟呢邊睇下我哋嘅客廳先。咁啊客廳咧，佢同飯廳都係連埋一齊嘅。咁我哋過嚟呢邊睇睇個飯廳，呢度咧都係一樣，做咗個5、6人可以坐到8個人嘅一個餐台，呢個比較大少少啦，夠用啦，完全夠用啦。佢呢啲台都係標準嘅尺寸，即係唔怕話係做細咗，佢真係坐落去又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包括空間感咧，大家呢度有裝修有家具嘅話，可以俾大家更加直觀咁樣睇到以後裝修咗係點樣嘅。咁我哋睇翻我哋廚房先，廚房咧佢個星台咧係做咗一個 U 型嘅。咁我哋咧呢度都係配翻一個博士嘅3件套俾大家。咁呢度就係雪櫃啦。大翻少少啦，大翻少少，係容量都好大㗎。啱先提到個單邊門嘅雪櫃咧，容量都係好大，夠用嘅。佢呢隻前後雙人台嘅一個效果，其實咧我最中意就係呢啲啦，因為佢嘅生活露台咧做到好似主露台咁大，係放埋嘅洗衣機啊或者家政櫃咧，仲有咁大嘅走盞空間，順便落下山咧好靚㗎嚇，唔怕遮到我哋景觀陽台嘅一個景啊嘛。咁呢度咧。哇！佢呢度生活露台都可以望翻出邊嘅一個我哋花園景喎。我哋花園嘅綠化喎，咁我哋綠化好多啦已經。係啊，佢呢個花園做得靚仔，同埋咧佢呢度如果高層咧，我哋後邊可以睇到山景嘅，都好靚㗎嚇啊！咁所以前後都係景觀嚟嘅啊。呢邊都可以做翻個收納收納櫃咯。好啦，而家咧我哋再嚟睇睇客廳啦，同埋我哋出邊嘅景觀先。係啦。呢個廳開間都 OK 啊，都舒服。OK 啊，咁呢度派翻個 sofa，呢度放翻個電視、茶幾仔咁樣，夠用啦。係，跟住咧，佢呢個露台咧，其實都可以拼埋出去嘅，因為好多咧有啲示範單位將呢個玻璃窗係拆咗佢咧，連埋我哋嘅露台用埋做客廳咧，就更加舒服。係啦，嗱呢度望出嚟個景咧都舒服㗎啦，因為佢呢度都係南向啦。咁啊，但係咧大家見到啊。因為佢呢度咧2梯4伙噶嘛，咁啊注意翻我哋左手邊呢個細單位咧，係遮咗我哋90度一個景觀啊，即係只可以係啦睇翻前方同埋右手邊咁樣嘅，兩邊都係一樣個間隔，因為佢呢個2梯4伙嘅設計咧就冇辦法，全部都係咁樣，所以咧如果大家地形問題就冇辦法，係一定要留意下呢啲問題嚇。咁我哋再嚟睇睇房間嗰邊啦嚇。呢個108方咧，佢係做咗門口送咗間房啦，跟住入邊仲有3房2廁嘅，我哋過嚟邊睇睇。咁我哋咧先睇下我哋左手邊第一間房先。咁我哋呢間房咧，其實咧可以都係用嚟做一個長者房啦。咁我哋呢度可以放翻一張1.5米嘅床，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咧，呢邊咧仲有個櫃。如果我哋到時候唔放啲收納櫃嘅話咧，其實可以做翻一個細細地嘅小衣櫃咧，係完全放得落嘅，而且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
好，我哋去翻我哋嘅廁所呢邊。呢邊廁所咧其實係比較大啦，好明顯係比啱啱呢個85方嘅要大啦。咁都係配備翻我哋嘅星盤啦、廁所啦，同埋一個企缸。呢個企缸係夠晒大嘅，即係我哋南方人嘅基本普通嘅身材咧、身形咧喺呢度係完全係夠，即係唔會話碰到啊，或者係好逼傑啊咁樣咯。你可以放一個浴缸都冇問題嘅空間。呢度夠啊，係空間嚟嘅。可以放到個浴缸。隔離呢間就係小朋友房，哇！你都估唔到呢個小朋友得咁大間房，真係成間大廈房咁樣。係咯。因為佢呢個飄台位咧，全部拆咗啦，80公分呢度全部打通咗。咁加上咧，你睇下成面牆全部都有窗，因為佢窗夠細大，所以佢自然嘅採光面足夠咧。第一個光線好啦，第二個你嘅視覺嘅效果會更加大。係小朋友寫作業啊咁樣都唔會話覺得好壓抑。光線唔夠咁樣，呢度係包括隔離呢度咧，仲留咗位咧，可以做書台位嚇。做書台。呢度靠邊做一個衣櫃都得。咁所以佢呢個小朋友房真係夠晒大。夠晒大嘅。我哋就嚟睇主人房啦。主人房有個好處咧，佢咁樣轉彎入去咁樣，佢有一個玄關位咁樣嚇，咁啊絲襪度就更高啦，唔怕話對住個大門口。係啦。咁我哋右邊睇睇，嗱呢度咧就放咗張 king size 床啦，嗱三邊落床，跟住咧。同樣有一個80公分咁大個飄台，咁大嘅飄窗，平時坐喺呢度啊，咁樣飲下咖啡啊、high tea 啊、飲下茶咁樣咧，係好舒服嘅呢個位置，可以見到我哋出邊綠化嘅一個景觀。望出去都好靚仔啦！呢度高層咧都可以睇到啲山景啦嚇，咁大多數都係睇翻遠景啦嚇。咁呢度就帶咗個套間嘅，我哋睇下嗰個洗手間位。嗱，佢呢度咧仲有一個步入式嘅衣櫃。唔算好大，一個細細地嘅衣帽間。係啊，兩邊啦咁樣啦嚇。嗱呢個洗手間同頭先嗰個工位係一樣大，一樣大，較表都一樣。嗱呢個空間都得，不過佢呢個如果做浴缸就短咗啲，可以放一個稍微細少少。而且仲有窗添。係啊，佢呢個開窗面都足夠嘅嚇。咁呢隻咧就108方，3+1做4房啦嚇。咁啊總銀碼其實而家帶埋裝修其實。都係61個左右，61個大裝修咁樣嘅交付，我覺得就睇翻個人嘅需求啦。其實呢一隻咧就適合我哋即係屋企個多幾個人住嘅，多幾個人住一齊翻嚟度下假，係小朋友咁樣啦嚇。咁又有前後雙露台咁樣嚇，咁包括我哋嘅廚房空間，係啦。咁所以咧就各取所需啦嚇。如果係兩夫妻嚇，咁啊2個人咧，其實我頭先嗰隻85方嚇，夠用。45萬上車真係。你話如果係兩夫妻喎，我想住得舒服啲喎，61萬呢度抵啦。抵啊，真係抵嚇！呢個老實講，你喺成個中山嚟講嚇，你想買啲位置比較適中啦，又有直角嗰個港澳直通巴啦，加上樓下又有呢個我哋嘅商業街，包括又有咁好個景係嘛？係，最緊要係嗰個景。冇錯啦，咁所以呢個位置咧係值得大家過嚟睇一睇嘅嚇，我覺得嚇。咁啊就最終都係要睇翻自己嘅一個需求啦。咁當然啦，因為我哋睇到係唔錯，咁啊大家都係睇我哋視頻，希望咧係可以嚟到現場做一個參詳，親身體驗一下。係啊。係啊，因為好多時候你睇到嘅嘢咧，真係會心喐㗎，真係睇到嗰個感覺都唔同嘅嚇。我哋講得幾好都係假嘅。我哋攝影師哥哥話睇到都已經心動啦。佢都想買啊，係啊。OK，咁啊，我哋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留言俾我哋，或者咧可以聯絡我哋，因為我哋喺香港嗰邊啊都有呢個睇樓專車免費，帶大家過嚟現場參觀嚇。有興趣記得 WhatsApp 我哋嚇。咁啊，今次嘅節目就先到呢度啦，好嗎？好，我哋下次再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